CEO 今日帶大家嚟到國美大廈新開嘅一個炭鍋嘅，有請阿 Lock 介紹下呢度餐廳嘅特色。今次我哋炭鍋咧用咗全新嘅設計，可以睇到咧就係我哋叫椰子雞藝術餐廳。我哋呢個餐廳咧係用咗外國嘅設計師，然之後你可以睇到餐廳入面咧有好多一啲原創係啦，原創藝術家嘅一啲作品啊。呢個係我哋環境咧，想希望打造一個精緻同埋更加舒適嘅。你可以睇到餐位都相對嚟講比較少。係咪升級嘅2.0？啊，冇錯。所以我哋係一個新嘅嘗試，而且我哋菜品上面咧都會有一啲新嘅嘗試，因為我哋炭鍋集團咧孵化咗3間泰國菜出嚟，所以我哋嗰個冬陰功湯係每張台佢哋都會點，而且備受好評嘅。我哋咧有啲 Costco 啊咁樣，有泰國嘅風味啊。啊，冇錯，所以會用有一啲泰國嘅小食，同埋我哋嘅湯底咧都用咗泰國嘅冬陰功，拼埋我哋招牌嘅椰子水。啊，我睇到煲都好特別。係啊，呢啲餐具咧都係我哋董事長親身落場一件一件揀嘅。因為董事長係做咗15年餐飲㗎啦，係一個好資深嘅餐飲人，所以每一個碗啊碟啊，都我哋董事長親自同我一齊落場揀嘅，係啦。咁我睇到牆上好多啲原創設計師嘅畫啦。呢個故事就要問我哋外國個設計師啦，因為佢哋係玩藝術嘅圈子嚟嘅，佢哋揾啲朋友幫呢間餐廳打造，即係攞佢哋嘅原創畫作啦，仲有咧，定時佢哋可能我哋等我哋周年慶嘅時候，都會搞一啲藝術展咁樣嘅活動，所以佢會結合翻我哋呢個藝術餐廳咁樣呢個主題。開業咧會有啲乜嘢促銷活動啊？咁可以俾到我哋食客過嚟嘅。而家我哋試業嘅話咧，會有一個500元嘅券包，即係你每次係有10張50蚊嘅優惠券，咁你嚟咧都可以用1張嘅，而且我哋大眾點評咧都會做一啲階梯嘅折扣，咁依家咧就係600折，即係60袋100啊，每張台可以用2張嘅。你一般咧就人均大概折完之後，你就90蚊左右就可以食到一餐㗎啦。